咁啊，教你哋爬龍舟咧，我就要教你哋咧長爬嘅，爬到幾廿年都得嘅，好似我咁爬幾廿年都得嘅。咁就要個人keep 翻喺呢個位，喺呢度，隻手喺出邊嘅。OK， 個人唔會咁樣睇出邊。OK， 咁樣落。高班啊，低班 ，OK， 中班，高班 ，advanced level 啲 advanced level，twist 呢個腰啊，咁轉嚟呢度，手嚟嘅呢度啊，但係咧中班咧就嚟到呢度，轉完之後啊。初班唔係咁啊，初係咁嘅，初係咁嘅啊。Okay 啊 ，the difference is the distance of the pattern 啊 ，element foundation 度 element middle 平啊。Higher at once。嘅啊，自己掌握啊 ，OK。好啦，安全落體法啊，咁啊將隻船咧推咗落去先。推之前要做啲咩？10班90。邊個講㗎？好嘢啊！冇俾我。好啦，揾個人幫我執咗佢先。問下先。教練有冇鼓手教學啊？鼓手教啊！你要鼓手教啊，你就要坐後邊，我先教到你。哦。嚇嗱，鼓手咧。我要做咩？你咧如果係咩嘅話咧？你就跟佢哋，係嚇跟佢哋落啊！咁但係因為冇鼓嚇，兩支棍敲咯。係啦，哦兩支棍敲都得，都快。但係有啲嘢咧唔係兩支棍可以做到嘅，你攞個坐墊，係啊攞個坐墊，咁啊喺先喺後邊先啦，我教你先。好。咁你放喺前邊啊，我想去攞到個坐墊一陣間。好。咁咧，我哋港隊咧選拔鼓手咧幾多條件嘅？第一，體重好緊要啊。第二，個人有節奏感嘅。點樣咧？一路揼，可以一路講嘢嘅啊！你要爬快啲，要爬慢啲，掌向前，係個 beat 係唔會有變嘅。你講乜嘢嘢都係咁樣噶。可能你嘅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但係個手都仍然係咁樣。OK， 好啦，打落去，唔係咁打，係嘣嘣，即刻彈氣。OK。如果你唔同嘅，兩隻手就咁打。啊，有啲人有啲人都得啊，只要有個 distance 咧，有個距離，有個 wave 啊，個 wave 係點樣樣做法啊？有啲如果有啲向後啊，咁你要喺度講住啦啊，後掌啊，跟住咧隻手咧就打住啦，另一手就向後。咁樣啊，向前嘅就正常咁打啦啊，慢掌就打鼓邊啊，要細力嘅，細力下，咁就打鼓邊啊。OK， 咁啊大致上咁先，咁你喺後邊。好，我使唔使攞個紙？睇一陣間啊。好。咁啊，然之後 OK 嘅話，你喺前邊啦啊。
你翻，我上去攞個剪。好。好。哎呀！呢邊嘅，嗰度嚟。人力咧又永遠唔可以咧。